到最後解決唔到嘅時候咧，佢就走去用一啲西藥嘅瀉藥。佢話：我真係搭巴士落車，喐一喐啫，都已經迫咗啲出嚟。便秘唔係一個簡單嘅問題，唔係話我食粒瀉藥今日去屙到就算啦。有一個病人啦，佢就係由20歲開始咧，佢就已經有呢個便秘嘅問題啦。所以咧，佢成日咧都會覺得咧，佢自己個肚腩好大啊。跟住之後，佢就會覺得明明我已經食好少、好少、好少嘢，一日可能食一餐至一餐半啦，唔可以叫兩餐。點解叫半餐咧？因為佢有時咧將一餐嘅嗰個麵咧分做兩餐咁樣食，但係佢依然都成日都有個肚腩，跟住佢就會覺得自己好肥，就會去屈臣氏啊、萬寧啦買好多嗰啲通便嘅產品啦、燒腩嘅產品啦、酵素啦，咁佢又覺得好貴，跟住後尾咧就試一啲中成藥嘅一啲嘅叫通便嘅產品啦，咁到最後咧佢就要用到一啲嘅番石葉啊，又或者大黃呢啲中藥成分嘅一啲瀉藥嘅成分嘅產品啦，咁到最後咧嚴重到咧，佢係一日食一粒啊，一日食一包啊咁樣咧，佢係嚴重到咧開始係一日食2包至3包，佢到最後解決唔到嘅時候咧，佢就走去用一啲西藥嘅瀉藥。咁啊最慘咧就係佢話：我真係搭巴士落車，喐一喐啫，都已經迫咗啲出嚟。到最後就係當然就係嚟到咁嘅檢測啦。咁佢其實佢就有幾個問題嘅。第一個咧就係佢鎂質唔夠，magnesium唔夠，因為咧佢即係經常就夜晚瞓唔到覺，個人咧精神好緊張，因為可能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咧，即係要力爭上游啦，咁所以咧就即係個人咧好緊張啊，點樣盡量做好啲嘅嘢啊，或者即係阿頭叫佢做嘅嘢啊咁樣咯。另外咧就係佢都伴隨住咧每個月咧經痛得好犀利嘅，經痛問題嘅人咧要留意下佢係咪都同時間有便秘嘅問題。便秘唔係一個簡單嘅問題，唔係話我食粒瀉藥今日去屙到就算啦。因為我哋排便嘅時候，其實係將我哋身體嘅毒素去排離開我哋嘅身體。咁如果我哋冇辦法正常咁樣去排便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有機會將呢啲毒素咧回吸翻身體。首先第一個咧就會損傷咗我哋嘅肝臟啦。第二個，如果我哋將呢啲有膽汁嘅糞便回吸翻身體嘅時候咧，咁會令到我哋二次回吸呢啲嘅膽汁。其實膽汁咧可以理解為係我哋身體嘅下水渠嘅一啲嘅廢物嚟嘅，佢係幫我哋將我哋身體一啲嘅唔好嘅物質，包括一啲重金屬啦，一啲藥物嘅代謝物嘅毒素嘅嘢啦，又或者係我哋一啲過多嘅荷爾蒙咧，去排走離開我哋嘅身體。咁如果我哋經常將呢一啲嘅毒素回吸翻身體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機會咧產生咧大腸嘅息肉啦，甚至乎嚴重嘅話會有大腸癌啦。咁女士嘅話咧就有機會容易出現呢一個嘅我哋叫經前嘅綜合症啦。咁有呢啲胸谷胸脹啊、肚谷肚脹啊，甚至乎會有一啲嘅乳腺嘅增生嘅問題啦。另外最嚴重嘅一個問題咧，就係頭先我講嘅，就係會有機會咧就會出現一啲癌症嘅問題嘅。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要補充足夠嘅鎂質啦，跟住之後亦都有足夠嘅好嘅益生菌啦。同時間有充足嘅纖維，每日嘅飲食入邊咧有一個嘅充足嘅水分啦，同埋呢個嘅油分咧，咁先至係解決便秘最好嘅一個方法嚟嘅。